喂喂，荷里活有間大酒店，有3個肥婆啊學踢波，學踢波，你又踢，佢又踢，卒之就踢咗我。你想執返個波，我幫你執個波，我飆落去水，雙手攬住個波，揈上去水面，佢捉住個波，佢個心想話接住，點知佢差錯腳落河，我望救佢命，驚佢又砸死我，搵多2個肥婆合力去拖，好彩又救醒咗。你哋玩咩波？玩咩波？應該要小心噃。佢吱吱阿咗，佢窒咯阿疏，居然窒阿哥。荷里活呢間大酒店，有個肥婆為咗學踢波，爭啲命冇咗。你哋玩咩波？玩咩波？應該要小心噃。书篇，全网实拍视频群社区，点击搜索，再点击公众号，搜索 NFF977 NFF977，关注后免费进群。